崇基人傾下偈，而家以前搞乜鬼？有 Bosco， 有 Bobo， 有 Karen。今日我哋同2012年經濟系畢業嘅校友李建銘 Stephen 傾下偈。Stephen 經濟系畢業之後咧，繼續進修讀法律，做咗律師，後嚟去到加拿大考翻個牌，做翻本行。咁呢個過程係點嘅咧？佢途中又面對乜嘢得着，同埋有咩挑戰呢？又有乜嘢嘅體會呢？我哋今日同 Stephen 傾偈，了解多啲啦。歡迎你 Stephen。好，歡迎 Stephen， 多謝。Stephen， 我知道你2012年讀經濟嘅，咁點解後來會走去轉咗行做律師嘅咧？我覺得都有多少都受我爸爸影響啦。細個就成日都聽佢講，想我讀呢啲啦，咁樣可能都係一般家長嘅諗法。聽下我都，搞下好似我都有啲興趣咁樣。咁你報中大嗰陣時，有冇諗過讀 law 咧？當然有啦，但係礙於我 A level 成績一般啦，咁啊嗰陣時讀 law 都要求幾高噶，咁所以最後就冇啦。嗰陣時其實有諗過去英國。即係出咗成績，咁 JUPAS 再排過晒啲位咁，最後係中大有機會嘅，因為會考算係 OK 啦。中大都睇好重會考嘅，即係睇一半比重係會考啊嘛。咁所以最後我都係決定留喺香港。即係咁多間院校，其實我算係最中意中大嘅。我覺得個環境好好，好有一個大學嘅感覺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佢自成一國，自己一個世外桃源咁啦，我覺得有少少。咁所以最後我都留咗喺中大。即係會唔會個心一直都係想讀 law 嘅？所以嗰幾4年咧，你嗰陣時係咪讀4年㗎？3年。嗰3年都諗住我讀完之後，我會繼續讀 law 㗎啦，會唔會係？都係咁。其實我一畢業就即刻報㗎啦，但係最後我係揀咗讀 part time。哦，即係你日頭做緊嘢，然後就夜放工讀嘅。我冇辛苦。而家回望，其實原來係幾辛苦。我諗翻啲 schedule 啦，嗰陣時，哇，一個禮拜真係要去上3-4晚堂，一路維持咁樣。計個 law degree 再加埋，你要 qualify 之前讀個 PCLL 啦，加埋係讀咗5年 part time。所以我一心諗住讀 law，咁其實我一開頭都係做 law firm 嘅，但係嗰陣時可能做啲 clerk 咁樣啫。因為我一讀咗書，識咗個同學啦，咁佢又介紹咗另一份工俾我，咁啊做啲 compliance 嘢嘅，咁啊有趣好多，咁啊所以一路就做住 compliance 都幾有趣嘅。入邊啲同事都係好多唔同地方嘅同事，細又係澳洲嘅律師。跟住啲客又可能係美國客啊、歐洲客啊咁樣，其實係幾有趣。咁啊一路做啦。咁但係去到讀 PCLL 嗰陣時，我又轉翻入 law firm 咯，因為我諗住準備翻做實習，要做實習律師2年啦。哦，咁即係你畢業之後，經過咗5年嘅苦讀，就做咗律師啦。係啊，而家回望都幾驚人啊，個長度。Stephen，其實係你由中大入學讀 Econ 都志不在此嘅喎，即係你8年去預備呢樣嘢嘅喎。可以咁講嘅，但係 Econ 其實係有趣嘅。老實講，我讀中學嗰陣時咧，我數學係算唔錯嘅，我係基本上全部做數理科嘅，咁所以 Econ 咧係幾好嘅，即係都係玩計數嗰啲嘅。但係開始發現自己力有不逮啊！計數原來都唔係真係咁勁。啱啱再計話5年進修，但係你仲要做一個正式律師，係要做多2年噶嘛？咁前後7年，淨係 hold 咗呢一個 career。其實係啊。咁你做完2年實習之後，咁你做邊類型嘅律師嘅咧？喺香港做 personal injuries insurance。哦，即係其實你一路以嚟都做呢類型嘅嘢嘅。係啊。我實習嗰間 firm 就唔係嘅，我實習嗰間 firm 就咩都有做嘅，啲民事訴訟又有啊，刑事又有啊，乜都有啲咁樣啦。但係跟住之後選擇開始咗而家呢個 field 咯，做啲 insurance 嘅 litigation。你咁辛苦先喺香港即係達到你願景啦，或者你屋企對你嘅期望啦，終於做咗律師啦。咁做咗律師嗰10年有冇啲經歷令到你開始諗你要唔要改變人生嘅軌跡嘅咧？或者覺得哇，我應該一世都係咁就 very good 啦，好好啦咁啦。咁我最開頭都諗住，做咗律師應該幾好啊，都算有個專業資格啦。做下我覺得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肯定係咪好值得花咁多時間去做呢樣嘢，即係
點解咧？點解你咁大嘅即係考驗？你先做嗰陣時，其實都好辛苦嘅，可唔可以咁講？雖然我自己嗰間 firm 都唔係話太辛苦嘅，但係我始終真係花多咗人哋好多時間啊嘛，即係前後都講緊7 年 8 年， 7 年8年㗎啦，係啊。 7 年 8 年先啱啱開始起步啫喎，即係啱啱出嚟做啫喎，但係其他人可能已經做咗7 8 年嘢咯，係即係呢樣嘢有少少令我再諗啦。不過最後當然都冇諗太多嘅，因為都已經行咗呢條路，一定係繼續行落去啦。咁你後來就做好大轉變啦嚇，就決定離開香港就走嚟加拿大，再重新再玩過啲遊戲，你好犀利喎！係啊，係啊，我都好驚訝，我都點解會諗有呢個改變咧？本身我移民我亦都有諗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其實好早期已經諗㗎啦，好耐以前啊嘛，已經講緊係即係仲係講緊計分移民啊，技術移民嗰啲計過啲分，覺得依加拿大有機會喎。咁嗰陣時我都有諗㗎。其實我啱啱做律師嗰陣時，開頭工作都唔算係好順利。第一間 firm 做咗幾個月都要 downsize 咁樣冇得做。咁啊，所以咁啊試下啦，不如反正可能又啱啱夠分，咁都想轉變下啦。我都想去外國試下，因為我以前其實都有去過美國 exchange 嗰啲啦，都係跟崇基嘅，會有好有趣嘅經驗。嗰陣時就申請咗咁樣啦。就話好快嘅，講話嗰啲 express entry 咧，話6個月 process 嘅啫個時間，加拿大嗰邊，跟住之後咧，點知就 covid 啦。哦，停咗啲嘢。covid 咧，基本上就全部嘢停晒啦，咁啊啲申請嗰啲 process 都全部停晒啦，咁樣。咁我開頭咧都好積極嘅，我係咁 check 啲 status 啦，係咁攞啲 notes 嚟睇下個進度去到邊先，一路都係冇進度嘅基本上。咁所以最後我都久而久之我都冇理到啊，其實已經。我直頭已經冇即係你算啦，諗啦，批唔批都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唉，算啦，擺喺度啦，唔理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因為同埋我又唔係真係花咗好多資源落去嘅，即係唔係花好多錢落去，因為我冇揾 agent 冇成，我自己申請啫嘛。OK。咁啊算啦，放低啦，唔理啦，咁樣啦。咁啊繼續努力工作啦，都係繼續做嘢啦，咁樣。即係去咗間 firm 都 OK 啦，幾好啊，幾穩定啦，咁樣都上軌道啦，老細都算賞識，合作得幾開心啦。點知就喺23年嘅時間，跟住加拿大就話，批咗啦。哦，你可以嚟啦，咁樣。有冇時間規定㗎？幾耐要嚟嗰啲有冇呢樣？就要1年內咯，好似係。哦，1年內。咁阿 Stephen，我想問下，雖然話加拿大申請即係冇乜聲氣啦，但係你嗰陣時有冇諗過嚟加拿大做乜嘅咧？我都係諗住考翻個律師牌咯。但你已經開始部署㗎啦。點樣用啲咩方法可以考翻個律師牌？係啊，嗰陣時已經研究過㗎啦。咁都諗住報嗰啲 master 嗰啲。咁一個香港嘅執業律師，如果想即係 expert entrant 啊，好似你咁嚟加拿大即係重新執業，嗰個方法要點㗎？咁我行嗰條路就係計分移民，即係而家我哋所謂嗰啲 express entry 啦。其實都係睇你年紀啦、工作經驗啦、學歷啦、語言能力啦，咁樣嗰啲各樣加埋咁樣咯。嗰個執業律師嗰方面嗰條路又點樣？考翻呢度嘅牌啊！係。因為首先聯邦個律師會 Federation Law Societies，咁你要俾晒啲學歷啊資格佢，咁啊佢又幫你做個 assessment，咁啊要睇下你要補翻啲乜嘢，要補讀啲咩科目啦，或者要做啲咩先可以符合資格考佢個 bar exam 啊，即係考個執業試啦。哦，意思即係理論上咧，你可以唔使讀書嘅。set 咗你之後，譬如我要讀翻3科，讀完3科之後，你自己走去考牌啦，考到你就係㗎啦，係咁解。係啊，有啲人都係咁樣㗎。即係有啲人就係佢話你要補翻5科咁樣，讀翻5科加拿大科，可能啲加拿大憲法啊、加拿大刑事法啊，咁啊佢哋可以自己獨立咁樣考咗嗰5科，跟住之後就符合資格，跟住就去考 bar exam。但係因為我嗰陣時咧，我係讀 part time 啊嘛，佢就覺得啲 in school 即係喺學校入邊讀 law school 嘅時間咧就唔係好夠，咁所以佢就要我讀多年咁樣。除咗讀多年之後要補翻頭先我講嗰啲科啦，咁我就報嗰啲 U of T、UBC 嗰啲 master，有啲 master 就係專 design for 呢樣嘢嘅，專幫你補翻讀翻嗰5科。如果你喺個 master 入邊讀咗呢幾科嘢咧，咁你就唔使自己另外再獨立考啦。咁即係基本上你讀完嗰個 master 咧，你就已經符合嗰個資格啦。咁你就可以再去考個 bar exam 咁樣咯。加拿大多唔多大學係有 provide 呢個課程㗎？其實好少。嗰陣時我知咧就係得 UBC 啦、U of T 啦、York U 啦，
啊跟住有 University of Calgary 啦，同埋啊University of Alberta 有類似嘅 program。嗰陣時我就諗住報晒佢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因為最快 deadline 就係 UBC 同埋 U of T，咁所以我就報咗 UBC 同 U of T 先。其實我嗰陣時最開頭係諗住有機會去溫哥華嘅，因為我有表姐喺嗰度啊嘛。我從來都係諗住去溫哥華嘅，我直頭睇晒嗰度啲區域話住邊啊咁樣嗰啲啦，呢區好啊咁樣嗰啲啦。點知最後係 U of T 收我，咁你就一定要嚟多倫多啦，冇計啦。所以最後就去咗多倫多讀 U of T 嗰個 master。但係個 master 係咪都好辛苦啊？其實個 master 就唔係好辛苦嘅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我覺得係嗰個 bar exam 係辛苦啲啦，因為 U of T 個 master 都唔係要上好多堂，其實好似普通大學咁，你做下啲 assignment 啊，然後做下啲校內考試啊，咁就搞掂啦。即係唔算話太難咯啲嘢，我覺得啲香港同都幾好嘅讀書嚟講。算係一般讀書香港人都幾勁，我覺得。所以讀個 master 其實就唔太難嘅，嗰個 bar exam 就好難啦。個難度唔係個難咯，係嗰個辛苦咯。Stephen，你做過咁大嘅轉變，決定由香港嚟到加拿大，咁呢個決定對你嚟講有冇掙扎咧？即係好短時間突然間話你要去，可以去啦咁。啊，當然有啦。最唔捨得係即係一嚟屋企人啦、女朋友啦，另外就份工啦，其實有少少唔捨得㗎。因為都算做得咁上下，身高良準啦，係咪？身高又不至於嘅，良準係嘅。一個好穩定嘅環境去轉一個好多未知數嘅情況喎。係啊，同埋本身份工，我覺得已經睇到條路啊嘛，即係我睇到條路會係點樣走，老細諗住點樣栽培你啦，即係我已經 feel 到係咁樣個方向進發緊。但係突然之間我就要走啦，即係其實我都有少少覺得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本身間 firm 都有另外一個好資深嘅律師嘅，亦都係最幫得個老細手嘅，咁佢就移民咗去英國。哦。咁佢啲嘢就俾晒我做，pick up 得幾快嘅，都我覺得都 handle 得唔錯啦。跟住我都話走啦，知激死老細。有冇諗過不如唔好走啦咁樣咧？或者你屋企人會點睇成件事咧？我阿媽就覺得會唔會太可惜啊？會唔會諗清楚啊？即係一嚟佢應該都唔捨得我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即係呢個機會都算好難得啊！即係唔係咁容易有呢個機會嘅其實。因為我個 express entry 佢係一俾就俾個 PR 嚟噶嘛。咁我覺得我冇理由放棄咗個 PR，咁試都唔試下啊！加上我自己覺得，我又唔講得話，即係份工係超級高人工啊，或者點樣，我一走咗真係犧牲好大啊咁樣，所以我覺得我都想試下，一試咯。頭先 Stephen 你提過，你呢個決定咧都源於你去美國做交換生嘅喎，可唔可以喺呢度講下咧？係喎，嗰陣時崇基就有個 Summer Study Abroad Program，而家應該好似都仲有噶，我唔肯定啦。我都唔係好知，我咧聽依家突然間聽人講，喂，崇基有個咁嘅嘢喎，學校 sponsor 你嘅喎，跟住喂我睇翻啲學校咧，全部都係啲算名校，跟住學校又包你機票啦，包晒你一半學費啊，嗰啲住宿費啊，跟住同埋咧報係唔係話好難咯，即係唔係話好似攞 scholarship 咁要哇好多 interview 或者點樣，基本上你報咧都有機會㗎啦。咁我哎呀〜即係我，所以係最尾嗰年，我即刻去試一試咯。咁啊，就去咗UC Berkeley 讀個新馬。咁嗰次其實我都算係第一次去 exchange 體驗啦。其實有少少大開眼界，因為好多新嘅事物。咁亦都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啦，全部都係崇基人嚟噶嘛，一齊去嗰啲。咁都識咗個讀 phil law 嘅，佢係諗住讀 law 嘅之後。係啊，嗰陣時我仲記得我同佢仲特登揀，因為可以揀你去啲2人房或者3人房啦，去到 UC Berkeley 嘅，我仲同佢特登話揀個3人房先咁樣，我同佢一齊報一個3人房，咁我哋就2個人，如果有另外一個第3個人咧，唔知咩人咧，都有我哋2個人照應咁樣，又可以夾住第3個人，但係跟住都好開心啊！第3個人就係有個德國人咁樣，就識咗一個德國朋友。經過德國朋友識咗好多其他唔同人，咁有啲德國朋友啊，有啲印度嘅 friend 啊咁樣，嗰陣時都算玩得幾開心嘅啊！咁嗰啲譬如德國人嗰啲，我哋
之後嗰幾年其實有聯絡，即係佢直頭有嚟過香港啊次啊，咁我哋亦都帶佢去周圍玩啊。幾好喎！啊，嗰個咁你覺得嗰啊個深華就影響到你後來你想去外國生活啦？我會想識多啲唔同 background 嘅人咯，同埋我加上我之前做 compliance 嗰啲同事都係啲唔同國家人㗎嘛，我覺得其實幾開心咯，識下啲唔同 culture 或者唔同 background 嘅人，即係會體驗多啲咯，聽多啲故事啊，算係啊，我覺得都有少少影響啦。嗰陣時 CC 仲有安排啲校友會嘅朋友帶我哋去玩啊咁樣。哦，係啊，所以我話好正啊嗰陣時，哦跟住所以有啲校友咧帶我哋去摘下 cherry 啊咁樣，跟住又即帶我哋係招呼你去哋。係啊，好啊！嗰陣時我已經覺得中大真係太好啦，即係中大人係好好啊，我覺得全部都好有心咯。咁一個好開心嘅經驗。係啊，咁 Stephen，你嚟到呢度之後，你覺得呢度嘅生活同香港有咩唔同咧？同埋你會唔會都覺得呢度即係好有挑戰性咧？最開頭真係其實有啲壓力，因為我一個人啦，始終即係又唔識親戚，又冇乜朋友咁樣。即係好彩就開頭都有識阿 Bobo 同 Bosco，好彩嚟之前，即係起碼有啲咩都可以問下佢哋啊，係啊，點都有人問下係嘛？如果唔係就真係好難，因為如果一個人係特別難啊，特別孤單咯。老實講真係，特別時期嗰啲節日嗰陣時咧，感受係好深刻，即係個個去晒，唉，翻去屋企即係揾啲 family 啊或者咩。即係就算唔好講喺呢度節日啦，就算係嗰陣時係香港嘅節日，你都特別唔係幾好受咯啊！因為可能你睇啲 IG 啊、Facebook 啊，咦好多聚會啊或者咩啊，你又一條友啊，冇乜 friend 啊，唔知喺度做乜啊，即係自己喺屋企啊咁樣，係會有少少孤獨嘅感覺嘅。不過嗰陣時我都算 OK 嘅，因為我讀書嗰度識嗰啲都幾好嘅同學，即係而家都好 friend 㗎啦。同埋我都算忙啊嗰陣時。都一路讀書噶嘛，我又一路揾咗份 part time 做啊，咁就變咗冇咁辛苦咯。不過我覺得就真係要即係要盡量識下人啊，如果唔係就會好難捱咯啲日子。即係如果有人出嚟傾下偈啊，帶你出下去啊咁樣，即係點都好過你就咁留喺屋企咯。你嚟到冇耐就即刻要翻學噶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我8月嚟啊嘛，9月即刻開學啦，我已經。OK，係啊，所以已經好忙啦。好忙啊。Stephen 頭先你講咗咁多挑戰咧，你有啲咩方法去應對呢個挑戰咧？真係出去識人咯，好緊要我覺得。我本身嚟講，我算係一個好內向嘅人。其實我喺香港完全唔會做呢啲嘢嘅，但係我嚟到真係咁 join 唔同嘅 group 咯。可能出嚟又玩下 board game 啊，跟住打下波啊。即係當然你未必個個都啱 key 嘅，未必個個都啱玩嘅。啊，但係如果你識到一班咧好 friend 嘅，其實係好好咯。啊，即係好似我識到班打網球嘅幾 friend 嘅，而家都幾開心嘅。即係打網球都唔係重點啦，可能打完網球大家食嘢吹水啊，跟住周圍去玩啊咁樣先係重點啦。咁如果你識到班啱 key 嘅人咧，你呢度嘅生活一定會即係開心好多咯。有啲咩事啊都可以同人分享啦，因為有時你呢邊啲嘢你好難同香港啲朋友分享啊，即係可能一嚟佢唔係好知你個情況，或者佢都唔熟呢度嘅嘢。但係如果你呢度識到班 friend 好熟嘅話，有啲咩都可以一齊 share 啊，咁開心嘅，係開心。Social support network 都好緊要嘅。係啊，所以你俾到大家經驗就係要揾唔同方法識多啲人，擴闊個圈子啦。一定要啊，一定要，因為一個人真係好容易唔開心。因為譬如我特別準備考 bar exam 嗰排啦，我真係完全差唔多冇晒 social life 㗎啦。我強烈感覺到，如果長年累月留喺屋企咧，真係會抑鬱，真係會抑鬱。即係點都要出一出街啊！如果唔係個心情好差㗎，係啊。咁啊，Stephen 啊，咁你開完巴之後，你而家喺呢度就執業律師啦。你係做邊類型嘅工作㗎？我而家就喺間非牟利機構度做，主力都係做啲資訊性嘅教育性嘅工作，法律資訊俾啲冇律師代表嘅人睇，又整啲工具俾佢哋用啊。如果佢哋要自己上庭啊，要自己填法庭嗰啲 form 啊，咁佢哋就可以用我哋啲資訊幫到佢哋填 form 啦，幫佢哋上庭啲 webinar
seminar 咁嗯講解下啲法律知識俾啲公眾聽。因為我一路都喺嗰度做嘅，即係都係我讀書嗰陣時做 part time 嗰間 non-profit 度做。把 exam 搞掂咗之後，你仍然留翻同一間機構度係啊做，只不過你嘅角色咧，亦只係一個專業律師啦。之前就未係嘅咁樣。係啦係啦，唔同香港，你臨走之前專係做一個即係個人損傷啊，從即係保險公司索償，即係好唔同啦。咁你覺得最大好唔同嘅體會係乜嘢咧？或者你點樣適應呢個咁大嘅工作類型嘅改變咧？其實適應方面就唔難嘅，因為我覺得發現呢度啲 culture 咧好 supportive 㗎，同事啊上司咧好好人嘅，甚至乎我嗰陣時讀緊個上司已經好好人咁樣幫你諗埋你嘅 career planning 啦，幫你諗，咦你諗住之後點㗎？有冇興趣留低啊咁樣之類嗰啲。嗯同埋我覺得同香港有個比較大嘅分別，呢度啲 culture 咧，佢哋會好花時間去表達嗰個 gratitude，好感謝你，好讚賞你啊，覺得哎呀你好幫到佢啊咁樣，即係有時我覺得係有少少誇張嘅，即係如果以香港人嘅角度嚟講，就心諗啊，都唔係做咗好多嘢啫，咁但係佢哋都會啊好 thank you 你啊，好 grateful 啊咁樣。咁即係就算我自己諗緊，誒唔知真定假，但係我都會覺得好開心啦，都會覺得好 warm 啦，成件事。即係所以你做嘢方面會特別開心啲咯，我覺得。即係香港都有，但係佢哋唔會咁 verbal 嗰啲嘢，即係佢唔會用個口係咁同你講話，哇好多謝你，哇做得好啊呢個，好好啊。同埋即係香港大家都好忙，亦都冇咁嘅時間去講呢啲嘢。變咗就做嘢方面，你大膽咗，大膽嘗試啲嘅。你點樣睇你呢個嚟加拿大再開始一個新嘅人生嘅呢個 journey 咧？我會覺得係做人真係要隨遇而安咯，因為我發現好多時咧，話計劃真係趕唔上變化，話即係成日都有啲突發嘅事情咯。即係譬如喺香港嗰陣時，一心諗住繼續喺嗰度做咧，就突然之間話批咗嚟加拿大啦，跟住嚟到呢度咧，本身都冇諗住，係啦係喎，跟住就去咗多倫多，跟住之後咧，一心諗住可能要做個實習律師啦，做翻啲律師樓啦，最後又唔係喎咁樣。又唔需要嘅係咪？原來發現你唔需要又唔跟需要喎師傅嘅。亦都，但係有時我覺得亦未必係一件壞事喎。唔係跟足個 plan 咧，其實唔緊要喎，即係唔係一個失敗。我發現有時係仲好喎，唔需要太執着喎，即係總之大方向 OK 就得啦。我覺得就唔需要太悲觀咯。做人呢幾年嘅感受好強烈，就係 God has his plan，所有嘢都安排好嘅。即係可能中文我哋話塞翁失馬啦。我發現好多啲嘢發生咗咧，都未必係一件壞事嘅。其實最後我覺得 turn out 可能真係更加好咯。有時啲嘢即係唔需要太過介懷中間個過程，或者開頭有咩得失。其實最重要係最後個終點喺邊度咯。就我個人覺得，即係我呢幾年係特別感受到咯，因為好多嘢都唔喺自己個控制之內。咁當啲嘢發生咗之後，你以為咦好似唔係幾好喎咁樣，未必有去律師樓啊咁樣，但係最後出嚟，咦仲開心，其實做得覺得可能仲適合自己，即係做啲嘢。因為最初嘅時候，可能你都希望去一個正式嘅 law firm 做個正式啲啦，唔係話喺一個即係非牟利團體度做啦，係嘛？個想係咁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但係好似係咯，聽收可能仲適合自己咧，有時未試過真係唔知嗰啲嘢。所以呢個好神奇啊！即係唔係我哋人嗰個能力可以控制到嘅嘢，有時都係。係啊，係。Stephen，你咁回望翻咧，你喺由崇基讀書啦嚇，到今時今日，你有冇啲校園嘅經歷咧？你覺得係會對你有啲人生嘅特別嘅啟發嘅咧？其實最主要都係頭先分享嗰樣嘢啦，即係有個機會識好多唔同嘅人啦，即係去外國啦，即係 open mind 啲咯，個人會變咗，即係會勇於試啲新嘢咯，識下多啲唔同嘅人。我覺得對而家嚟加拿大都有啲影響啊，即係見得多咗，聽得多咗，你即係好自然，你就算嚟到，你都未必有咁緊張，冇咁驚因為你始終識過好多唔同嘅人，好多唔同嘅體驗。頭先Stephen，你同我哋分享翻你最初呢幾年嘅咁大嘅改變啦，咁我可以好
有信心咁同你講咧，你將來會越嚟越好嘅。可能得出嘅結果都頭先都講啦，未必係大家預期嘅，但係無論點樣改變都好咧，我哋最終我哋個人嚟講都會好大嘅得着，會越嚟越好。咁我都好開心見到你，即係幾年之後，即係喺事業上啊，或者係你個目標上都好大嘅得着。咁我恭喜你啦！唔係我哋嚟得耐咧，我哋見到即係可能最辛苦都係頭嗰幾年，當你捱過咗之後，你就慢慢即係 stable。stable 意思即係話你嘅發展同本地人嘅分別可能都唔係話太大，即係人哋本地人可以去到嗰個 level，咁我哋一個移民身份嚟講，我哋都可以去到嗰個地步咯，應該會越做越好。哇！好啦，多謝你 Stephen，好多謝多謝你嘅分享，分享你嘅經歷。多謝。Thank you。